哦，原來呢間店咧唔止係大眾點評寫嘅15年，佢係20幾年，佢01年開到依家26年。呢度嘅招牌係呢個藥膳乳鴿同埋呢個紅燒乳鴿、鹽焗鴿。呢個鹽焗鴿嘅藥膳鴿上咗嚟啦，睇下先。嘿，cheers！跟住呢個係佢哋嘅鴿血炒飯。呢個古法鹽焗鴿。佢雖然鹽焗嘅，但係一啲都唔硬。呢個就係最期待嘅紅燒乳鴿。呢個啲皮咧冇想象中咁脆，唔係嗰種玻璃皮啊，佢係有啲似油炸脆脆地。呢個紅燒嘅燒得好透，而且仲有陣嗰啲果木嗰種香味。呢個藥膳都可以啦，哇！啲湯奶白色，有啲薑，有啲北芪，好多料嘅，哇！幾香！呢陣藥膳嘅味道咧，一入門口喺門口就已經聞到。嗰啲醬汁咧都有啲藥膳嘅味道，唔知點形容，但係幾香。好就好在咧，雖然佢係煲咁耐，但係佢仲好嫩㗎。呢度呢個湯咧，佢啲天麻味好重，有啲似和府撈麵嗰個湯底咁。哇！呢個湯真係好飲得滯，因為天麻咧就可以安神醒腦，睡眠好咧，咁天麻就啱晒。呢個打卡收頭送呢個年糕同埋呢個花生殼，一個餅好鬼脆，啲花生醬好香。